大家好，晚上好。因為 YouTube 嗰度我真係唔識搞，我要揾一啲 KOL 幫下手教下我點樣用。咁我哋今晚嘅主題咧就繼續講地震。咁個地震咧，因為我前日出咗個太陽風暴嘅地震 post， 咁咧，琴日就有個網友都回應咗嘅，台灣咧，喺呢一個舊年嘅2024年4月23號咧，太陽風暴進入咗地球之後咧，台灣一個禮拜之後就發生呢個7.3級地震。咁就有網友話其實係息息相關嘅，但係咧，如果根據網上面嗰啲所謂科學家嘅資料咧，好早期都係講緊係冇公佈啦、冇研究啦、冇記錄，亦都冇認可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可以攞到啲所謂更加多嘅資料咧，其實都好難。只不過係咁，所以其實我哋有冇人去做咁解嘅啫。所謂更加多嘅資料咧，其實都咁。如果你話多啲人去做，攞多啲資料，大家可以互相去做一個詳細嘅分享，咁起碼大家可以知得更加多嘅所謂地震嘅信息。係啊，YouTuber 嗰度我唔識搞啊，嗰個直播我真係搞唔掂。我要搵一搵啲 YouTuber 教我點樣開嗰個直播，因為我唔係用呢個蘋果手機，我係用好平嘅三星手機去做直播。咁咧，係啊，唔好介意啊，因為我啲國語都好渣噶。咁呢段片完咗之後，你哋大概等24小時咧，就可以再翻睇呢段片嘅時候咧，咁就會有個中文字幕打出嚟。不過可能會睇得比較辛苦咯，嗰啲中文字幕，因為唔係我打嘅，係個 Facebook 嗰個程式去跟嘅啫。嚟，我哋今晚講下呢一個嘅太陽風暴。咁如果根據網上面嘅資料咧，太陽風暴咧就係2025年7月1號今晚就會正式最高峰期係正式進入地球噶啦。咁其實你話太陽風暴有冇影響呢個所謂嘅地震嗰個頻率，而改變咗個地震嗰個次數？其實我喺6月睇到嘅係真係好誇張。你6月份菲律賓就群震，印尼又群震，跟住到日本大群震。咁你話如果冇影響嘅，我相信係有好多啲科學家都係避免咗呢一個話題，唔去研究啦，唔去做一啲真係實際嘅研究工作。咁但係有啲科學家咧，就喺網上面今日見到咧，就話其實太陽風暴對嗰個地震嗰個影響咧係有關聯嘅，但係咧呢個文字嗰個出處咧就只係見到淨係美國嘅某一啲科學家，但係就冇講係邊個機構。咁我諗呢啲機構通常都會係美國嘅地震局嗰邊所謂嘅研究科學家，佢哋即係冇表態嗰個姓名，跟住暗地裏同啲記者講，咁啊，所以有咗呢段文字出咗嚟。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對呢個太陽風暴嘅知識認識真係好少，真係好少。咁就
不斷睇，咁就有網友就提到2024年4月23號太陽風暴進入咗23號之前，太陽風暴進入咗呢個地球嘅範圍之後1個星期，咁台灣就發生咗7.3級地震。咁另外個網友就係好清晰都講息息相關。咁如果佢冇睇呢啲資料，我相信佢都唔會有呢一個4個字出現，就係息息相關。咁只不過係我哋平時大家都忙於工作，唔會有太多時間去睇呢一啲所謂嘅科學嘅文字上面嘅一啲說明，咁所以導致到我哋有時候面對一啲突如其來嘅群震啊，震得咁犀利，咁個變咗都會係有個臨急抱佛腳，即係希望可以大家都突然間你又想揾資料，我又想揾資料，咁就我揾咗，咁我而家就話俾大家聽，其實如果因為太陽風暴一直已經係開始咗嘅，咁6月份咧都係好高峰嘅，但係最高峰嘅咧就應該係今晚嘅2025年7月1號夜晚就正式再嚟多一次最高峰嘅太陽風暴。咁6月份嗰個太陽風暴咧都係好高峰，跟住就睇到首先就係菲律賓群震先嘅，跟住就好快脆1-2日之後就到印尼，咁就兩邊齊群震，日日都幾十次噶啦。跟住咧就去到6月中嘅時候咧就開始再密啲啦，去到6月18至到20咧，日本就開始群震啦。跟住嗰個群震嘅次數咧係要比菲律賓比印尼更加多。咁我都有出咗個群震嗰個數字嘅，日本好似應該係去到6月22號嘅，咁大家可以自己上去再睇一睇啦，喺我哋嗰個 Facebook 嗰個群組度。咁如果你話冇影響，以前真係未見過咁樣群震法啦，同埋一個國家一個菲律賓每日平均嗰個群震嘅次數成30次，跟住又到印尼每日平均60次，跟住又到日本平均每一日最少都講緊50次，有時候就過百次。咁你話太陽風暴冇影響個地震，見仁見智咯，因為我唔係科學家啊嘛，我只不過係憑一個好普通嘅市民去即係講下嗰個群震嘅意思，會唔會影響到日本嗰個大地震嘅出現，而影響到台灣？咁如果你話大地震呢個太陽風暴影響到日本有大地震，啲人就成日講本書裏面講，佢話本書裏面講9.5級大地震，咁好老實啦，9.5級大地震呢個就唔係大地震嚟噶啦，9.5級就超級地震嚟噶啦，真係所有樓宇都倒塌噶啦。咁當然最擔心嘅都係日本人自己啦。咁隔籬下邊就係台灣，如果日本真係9.5級大地震，首當其衝嘅就一定係台北先噶啦。咁台北要食個海嘯，咁就睇下日本嗰個地震究竟係咪真係9.5級啦。咁如果根據所有相關資料，2011年嗰個311跟住南亞海嘯得出嗰個結論，嗰個海嘯嗰個模式，地震嗰個模式同埋嗰個級數，兩邊相差都係0.3嘅數字，一個就9.3，一個就9級。咁相比起之下，兩邊所發生嘅大地震而引發嘅海嘯，南亞海嘯就51米啦，咁你3515即係差唔多180尺高嘅海嘯。咁你跟住嗰個311嗰個地震9級大地震，由太平洋嗰邊殺入嚟日本，跟住就引發個海嘯。
咁嗰度大概又係差唔多接近就200尺嘅海嘯。咁如果你話9.5級嘅大地震可以引發幾多海嘯咧？但係有啲科學家咧，有啲傳媒咧就吹到1000尺嘅海嘯。如果9.3級、9級、9.5級，我都想略略講下。有時候傳媒都係真係為咗收視啊，或者為咗嗰個like 嗰個人數啊，多啲人去睇啊，咁樣嘩眾取寵，將嗰個海嘯推到咁高嘅時候，其實我覺得真係冇必要咯。因為9.5級大地震咧，個海嘯你仲要睇下係咩位置度發生。咁如果佢個海嘯引發出嚟，仲要睇下嗰個地震嗰個能量嗰個爆發點嗰個深度究竟係有幾深。如果喺10公里或者10公里以內個地震嗰個能量爆發點係喺呢個位置嘅話，我可以咁講啊，都有300尺海嘯至500尺，但係1000尺就應該冇可能，因為你嗰個能量要去到咁大嘅時候咧，你哋即係我哋可以用一個好普通嘅知識去作一個比較，一個9.3級南亞海嘯，一個9級大地震，日本發生嘅311，嗰兩個海嘯引發起出嚟嘅高度都係接近200尺。咁有乜可能9.5級大地震會去到1000尺海嘯咧？所以有時候傳媒真係都不敢恭維。咁所以咧，講國語啊，我的國語不好啊。我現在在說，如果我的國語真的是不好啊。唉，其實咧，我只係想講，地震咧，從來都係唔可以預測。如果地震係真可以預測到邊個國家地震咧，其實係真可以救到好多人嘅生命。例如南亞海嘯啦，就唔會死咗幾十萬人啦，差唔多成30萬人啦。咁啊，跟住如果地震真係可以預測到嘅，咁日本311就唔會死咗19775人啦，2555人2555人失蹤啦，差唔多有成7000人受傷啦，或者重傷啦。咁如果你話地震真係可以預測到嘅，咁啊，梗係非常之好啦。但係我見文獻同埋所有科學家嘅論文寫出嚟睇到嘅，其實就係地震嗰個模式，嗰個發生嗰個概率根本係無從預測。咁無從預測，咁只係可以靠任何一個國家裏面嘅地震局自己去做多啲研究，或者發掘更加多嘅地震儀，安放喺一啲所謂敏感嘅海域附近。因為所有地震儀都唔可以擺落海底噶嘛，因為擺落海底個地震儀之後個信息係射唔翻出上水面噶嘛，除非有人發明個地震儀嗰個功率大到可以將嗰個頻率射出海面，而喺個海面之後有其他嘅信號可以接收到呢個頻率，咁就另外一個解釋啦叫做。但係到今時今日仲未見到有呢個產品出現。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就係只係可以講就係話，太陽風暴係咪真係可以影響到地球嗰個地震嗰個頻率變得更加多咗咧？係會嘅。同埋你睇24年
台灣我見嗰個網友講咗，我都有睇過資料，就係話2024年你台灣發生嗰個太陽風暴，佢本身已經係開始咗嘅太陽風暴之後嘅一個禮拜，台灣先至發生大地震啊嘛。咁所以就係話，而家7月1號今晚太陽風暴係最高峰啦，直接落嚟地球啦。咁你話地球承受嗰個太陽風暴會係有幾劇烈？咁我唔係科學家，只有科學家先可以解釋。咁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繼續監視住而家個地震嗰啲所謂嘅信息，睇下7月份嗰個地震嗰個地震嘅次數同埋地震個級數，睇下係咪真係會超越6月份嘅所有嘅地震嘅模式，咁就大家就知道。咁呢啲係一直冇人去做啊，或者冇人去講啊，咁都唔係問題噶。總唔知我哋就唔好太過擔心，有時要嚟嘅真係點避都避唔到嘅，冇得避嘅，冇辦法。咁其實太陽風暴始終都係牽涉到太陽嘅運動啦，太陽嘅一個所謂不斷咁樣去運作。咁你太陽風暴又可以去到咁激烈嘅時候，加上又有太陽黑子，咁所以我哋做地球人啊，只係可以聽天由命，希望就唔好承受太過強烈嘅太陽風暴。如果唔係嘅話，受害嘅始終都係老百姓啊！我仲想提一提，地球本身個板塊，同埋個地殼個運動係從來都唔會改變。板塊地殼之下就係熔岩，熔岩嘅速度，以我所知個數據都係唔會變，除非個熔岩慢咗或者快咗。如果唔係嘅話，慢咗就應該冇乜可能，因為佢係一直係運動緊嘅嗰啲熔岩。咁如果喺一個太陽風暴之下，個太陽風暴侵襲地球嘅時候，太陽風暴嘅力量，嗰個地磁係咪真係可以直接影響個地球個板塊同埋個地殼同埋個熔岩嗰個運動模式咧？咁其實如果你話去根據啲資料睇法，其實冇一個科學家夠膽講。咁如果你話每一次太陽風暴侵襲地球嘅時候，咁地球嗰個地震個級數係每次都會多咗嘅。例如你24年都係多嘅，個地震嗰個模式係多咗嘅，次數都多咗嘅。今年就更加犀利。咁你由最簡單去理解嗰個模式，就係我哋個板塊同埋個地殼每日嗰個摩擦都係不斷咁樣去發生。咁只不過係個板塊每一次佢同個地殼發生摩擦嘅時候，會唔會有啲能量頂住咗，形成咗一個所謂嘅彈弓效應？而呢個彈弓效應就係導致大地震嘅出現呢？因為個彈弓效應咧，就好似一把彈弓，你將佢向中間拉，一路拉嘅時候，當佢拉到最盡，冇得再拉，咁佢就要彈出去嘅時候，咁呢個就係大地震嘅發生啦。咁所以會唔會就係太陽風暴有一個直接嘅關係，係影響到我哋地球嘅板塊啊、地殼啊，或者係地底之下熔岩嘅所謂嘅影響咧？咁呢個就可能再搜集下資料啊，因為睇咗都好幾日，都仲未見到有呢啲資料嘅出現。咁所以咧，
如果你話太陽風暴，如果真係可以咁直接影響到地球所有嘅板塊或者嗰個所謂嘅地殼嘅運動嘅時候，咁其實睇到由2023年開始一路嚟到而家2025年，每一年個地震多咗，級數大咗。咁今年6月咧就更加犀利，連一啲唔應該有地震嘅地方咧都出現地震，例如就係南極海嶺啦。呢個月6月份啊，南極海嶺都好似震咗4至6次噶啦，每次都去到6級同埋6級以上嘅地震。咁呢啲地方你話下邊係一個南極嘅海洋都可以有地震嘅時候，咁你話太陽風暴冇影響，我都覺得係相當之奇怪咯。同埋呢一個禮拜開始見到印度都會地震嘅時候，感覺就已經係都好誇張。同埋印度咧一地震一嚟親咧都講級啊，講緊係4.5級以上，有成5級、5級、5級嘅地震。咁呢啲資料做咗搜集，出咗 post 話咗俾大家聽，可能我都打漏咗。因為印度係真係好少見到會突然間出現5級地震、5級地震、5級地震咁密嘅會，我都打漏咗呢啲字入去話俾大家聽，下次我再補翻。咁就如果我哋個知識只係局限咗喺文字上邊，喺 Google 上面搜集嘅時候，我哋睇嘅只係純粹一個文字上面嘅解釋，咁我哋只會係接受嘅就係科學家講嘅一種解釋，但係呢種解釋係唔係真係咁完美咧？係唔係真係地球而家我哋講緊2025年，淨係講個6月嘅地震都已經超出晒由1月至到5月嘅地震嘅總和啊！我都唔記得咗幾多個總和個數字係幾多，因為我數過一次太多啦，數到我頸都長埋，所以我都冇再數落去。總之個6月份個地震嗰個數字係震得驚人咯，同埋唔應該地震嘅地方都有地震。好似意大利，今日朝頭早都嚟咗一次4點幾級嘅大地震，佢哋嗰個大地震仲要喺陸地，深度只係得5公里，咁變咗當時個地震一出嚟咧，喺個陸地上面一爆上嚟咧，佢哋嗰邊都好似發生有山崩添仲。咁所以你話地震嗰個模式係咪真係改變咗咧？其實我哋都好依賴啲科學家，不過好可惜，我哋啲科學家咧講啲又唔講啲，永遠都係有少少，又唔想俾我哋知咁多，咁啊只有佢哋自己知。咁其實講咗都係等於冇講。咁與其然係咁啦，咁不如由我哋一啲普通嘅百姓自己去搜羅多啲嘅資料，我哋自己開直播，自己去睇下個地震模式係唔係真係太陽風暴影響。咁地震模式其實來來去去都係得一種，個模式就係板塊移動，佢一路移動嘅時候，冇嘢阻擋佢嘅時候，就唔會有地震。當有嘢阻擋佢嘅時候，或者同個地殼發生摩擦，大家喺度鬥力嘅時候頂住咗，咁呢一個咧就係大地震嘅前兆，或者未去到大地震之前已經釋放咗出嚟嗰條彈弓，板塊嘅彈弓突然間彈開咗，咁就唔會出現大地震。咁如果佢個彈弓越積越多，越積越深，越積越行嘅時候，當佢一彈出嚟，咁呢個就係大地震嘅來臨。咁書本上面嘅解釋就係咁樣，咁我睇到嘅所謂科學家嘅解釋都係咁樣講法。咁如果你話地震有冇得避？有人問嘅，地震有冇得避？地震要嚟係真係避都冇得避，因為我都出過 post， 當地震嚟嘅時候真係聽天由命嘅啫。我哋只係可以做到就係出咗災難，大家
互相守望相助，喺能力許可之下去幫助或者拯救任何一位身邊嘅寶貴嘅生命。咁呢個先至係我哋做人本身應該有嘅人性嚟噶嘛。我諗唔會有人甘願睇住一個人受災難而我哋唔去救，咁其實我哋都變咗係一個幾冇人性嘅人類。不過我相信我哋呢個群組裏面大部分都係非常之有人性嘅網友，咁所以就係如果你話我哋緊唔緊張7月5號7月5號日本會唔會大地震？咁日本大地震又會唔會影響台灣？咁其實都係睇日本個大地震真係要去到幾多級咯。咁如果你有啲人就話9.5級㗎，本書都話係9.5級㗎咁樣。咁本書講話9.5級啫，咁係咪真係9.5級地震啊？其實9.5級就唔係地震嚟㗎咯，9.5級超級大地震，好多樓都會倒塌㗎咯，啱唔啱啊？咁我又唔可以講話一定會有㗎嘛。咁冇就梗係當然係普天同慶，冇事發生啦。咁如果真係有9.5級，我真係未見過預言家會講到有9.5級大地震，仲要係講到係10年8年後之後，跟住你話俾人哋聽，我講咗噶啦，10年前有9.5級大地震噶啦，會中噶啦咁樣。唉，不過我哋又可以咁樣去推論，當有9.5級大地震喺日本嘅沖繩縣發生嘅時候，咁9.5級大概就300到500尺海嘯，咁首當其衝就必定係台灣嘅台北。咁睇下呢500尺嘅海嘯，3至500尺嘅海嘯，究竟嗰個能量有幾大？係咪直殺入去台南啊、台中啊嗰邊，一路咁殺入去？咁你話唔驚？個個都驚。9.5級大地震點會唔驚啊？係大地，真係超級大地震嚟噶啦。咁所以就係我哋只係可以話俾台灣嘅朋友網友聽，其實地震嚟嘅時候咧，我哋應該都真係聽天由命嘅啫，盡可能就係因為日本個海嘯湧過去台灣，應該大概係好似1個鐘頭都唔使。咁希望就係發生海嘯嘅時候，就係台北嗰邊嘅網友可以盡量向高山嗰邊走，只係可以咁樣講嘅就我，因為我對台灣嘅地理唔係咁熟悉啊，我唔知台灣嗰邊、台北嗰邊有啲乜嘢嘅大概有500至到700尺嘅高山，係可以有嗰個咁嘅高度。咁如果你話即係如果你話台北，我因為呢度都好多台灣網友啊，佢哋唔識聽呢個廣東話，我都冇辦法，我啲國語真係好渣嘅，我講國語說得不好，我說台灣又沒，我說在呢個台北又沒有台北有沒有這個很高的，唉，國語真係唔識講。如果有網友識講國語嘅，翻嚟俾你哋聽。即係如果話台北嗰邊首當其衝食到正嘅，咁就係祈求喺1個鐘頭之內裏面可以上到一個500至700尺嘅高山嘅山頂，希望就可以避過呢個海嘯，就係咁樣嘅啫。我只係可以咁樣講嘅咋，因為我嘅知識其實有好多都係靠睇書或者睇文獻，睇嗰啲科學家解釋嘅一個所謂嘅海嘯嘅一個點樣侵略嘅陸地嘅
即係一個海嘯點樣去衝入一個陸地嘅時候，佢所造成嘅一種破壞力嘅力量。咁我只係可以講就係，當日本9.5一發生咗個海嘯一嚟嘅時候，一開始嘅時候，其實台北嘅居民只係得1個鐘頭時間嘅啫，因為距離唔係好遠嘅，就隔住中間一個南海，你唔好以為好遠啊！個海個力量，嗰個傳遞嘅力量，比任何想象都會快好多嘅。同埋最主要都要睇下9.5級，真係9.5級嘅話，仲要睇嗰個深度究竟係有幾深。如果喺10公里之內、5公里之內爆咗嘅話，我相信係1個鐘頭都唔使就到台北啦，就係咁簡單。同埋有時候，有啲人嘅解釋永遠都會係覺得自己我係地震專家，我嘅解釋就係啱嘅啦，唔會錯嘅。但係佢係低估咗有時候地震嘅力量，地震嗰種爆發嘅能量，比你哋地震專家所想嘅仲要恐怖啊！同你講，有時候我出啲片話翻俾大家聽，呢啲就係311當時9級大地震喺日本外海大西洋湧入去日本嘅時候，嗰啲力量係幾咁恐怖。所以咧，專家咧，我哋只係可以欣賞佢哋，因為用咗好多時間去讀書，佢哋用咗好多時間去研究地震，佢哋用咗好多心力、努力去研究地震。但係奈何，因為真係地震，好多科學家都講啦，地震係真係冇得預測嘅，就係咁簡單。咁如果你話冇地震，咁就梗係當然好啦。但係咧，我呢2日我又見到啲人咧又講咯，真係好離譜嘅。嗱，你就話本書7月5號大地震，好啦，跟住而家就話7月5號冇事，就改為9月12號至到9月15號就會發生大件事。唉，真係為咗金錢、為咗利益、為咗名、為咗利，不斷咁樣去講呢一啲咁嘅嘢。所以呢啲咁嘅傳媒啊，呢一啲咁嘅有心人，真係我都非常之佩服佢哋嗰啲所謂嘅能力啊。所以我只係可以講咧，我哋有時候真係即係有啲嘢明明係可以講噶嘛，點解啲科學家成日都唔講嘅咧？好似個群震，菲律賓6月就已經開始嚟啦，跟住就到印尼，跟住到18號就到日本咯。日本就仲犀利震到，咁跟住我前日又出咗個群震 post，即係想請教台灣啲地震專家，我唔知你哋台灣啲網友有冇將呢一個 post 轉介俾啲台灣地震專家去睇下，究竟嗰個群震有冇影響嘅咧？台灣同菲律賓喺歐亞板塊同埋個交界板塊之上，點解淨係會得菲律賓有群震，而台灣會冇嘅咧？台灣真係可以獨善其身，冇事發生。但係你睇下台灣呢幾日嚟親嘅地震都4級、4點幾級，咁其實會唔會有啲嘢出現咗，而我哋又唔知？咁又冇人去解釋，又冇人去講翻呢樣嘢嘅時候，咁冇事就梗係好啦。有事嗰陣時，你班台灣專家就真係死得一塌糊塗啦！我話俾你聽。你又害死台灣啲百姓，就話俾你聽。好老實講翻個大地震，如果台灣食500隻海嘯，我哋香港中唔中招咧？
我都可以話埋俾你聽，計算個距離咧，應該係唔中招嘅。我哋香港呢邊最多咧就係杏花村水浸、鯉魚門水浸、柴灣水浸，係浸晒所有陸地水平面之下嘅建築物。咁你話嚟到香港會唔會有300尺、500尺、1000尺？冇可能咯，因為有個台灣突然間頂住咗，咁個海嘯始終都會有個衝擊力嘅時候，一降低咗嘅時候，就可能過咗台灣之後，跟住就個海嘯只係一種大浪嘅模式湧埋嚟嘅時候，都仲要湧成800公里先到香港喎，台灣至香港喎。咁所以就係話傳媒嗰種炒作嘅力量真係天衣無縫㗎，真係炒到真係人心惶惶。咁我哋其實冇得驚嘅，大家攞個勇氣出嚟，冇得驚嘅。總言之就係大家都只係可以祈求唔好有啲大事發生，因為今晚開始太陽風暴係最高峰，直接進入地球嘅時候，咁只係可以多啲留意個地震信息，睇下會唔會出現啲地震個模式突然間又改變咗，同埋嗰個所謂嗰個深度嗰個能量爆發點係咪越嚟越淺？因為台灣喺6月份就出現咗5次10公里之內，3次5公里，一次7公里，一次8.5公里。咁所以個爆發點咁淺嘅時候，好彩幾次都係喺外海，即係外海外邊嗰度發生，唔係陸地。如果係陸地咁近嘅距離5公里爆上嚟嘅話，我相信都會係好嚴重，4級都好嚴重。其實我哋即係點講咧？如果我哋嗰個海嘯，其實大家係唔需要擔心嘅，因為大家可以去 Google 嗰度搜尋資料，大家去搜尋300年來所謂嘅預言家，有冇一個預言家能夠可以講到地球任何一個地方某年某月某日會有幾多級大地震？大家去揾啦，我係揾唔到有嘅。不過今次例外，因為有人煲到件事好大，煲到每一件事都關龍婆嘅事，咁所以我就覺得係唔係真係9級、9.5級咧？咪睇下咯，反正都仲有4日就到啦，7月5號就到啦。但係呢2日咧就已經見到啲人又改口咯，7月5號冇事嘅，7月5號冇事噶啦，大家唔使擔心啊。可能嚟緊嘅就應該係9月15號噶啦，9月12號至到9月15號啊！我再睇睇啲資料先。即係有時候，即係唔好咁樣害人啦！啲傳媒，你哋嗰啲有心人睇書咪睇書咯。睇完本書咁做作，講到咁誇張就乜嘢咧？我有個朋友都同我講過，嗌我唔好出咁多地震 post， 因為出得太多地震 post 時候咧，中咗都冇用，每次中都冇用嘅，因為咧始終有一日都會狼來了。啲人聽下聽下就習以為常。咦？阿大叔又出地震 post， 5級，中咗，5級又中咗，5級又中咗，4級又中咗，4級又中咗。中多兩中嘅時候，大家就冇咗個戒備嘅心，所以我呢一排已經唔敢再出 post， 同埋有時候出嘅 post 咧，我自己都亂晒大龍，啲聲音兩邊走，根本都唔知係邊會發生，所以我都停咗啦，已經都。咁所以咧，我哋台灣嘅網友又好啦，尤其是住喺台北嗰邊，咁冇得擔心嘅，我哋只係可以講就係隨遇而安。即係唔好太過迷信一啲所謂嘅預言家，因為
預言家如果佢真係可以預言到咁犀利嘅時候，地球上面就唔會有咁多戰爭啦，地球就唔會有咁多百姓俾人哋無辜嘅殘殺啦。所以台灣嘅朋友、台北嘅朋友其實唔使擔心，不過都要留意多一兩日，睇埋我7月3號、7月4號，睇下會唔會出到地震 post。其實我都好怕會聽到聲，但係如果聽唔到聲，亦都唔等於冇，所以我都好驚嘅。所以而家我係驚過你哋。咁你話我信唔信有9.5咧？如果講預言家，我係絕對唔相信有9.5級咯。如果你話個其實點講咧？因為我見台灣嗰啲地震專家都好似突然間收晒聲，冇人講嘢。咁係咪我都覺得好似好奇怪咯？點解會冇人講嘅咧？我連喺個 post 都睇唔到喎，因為平時都會睇到嘅，但係突然間係睇唔到啦，奇奇怪怪。咁所以就係我都唔識形容，因為我唔係專家。總之 anyway 點都好，太陽風暴就係今晚正式進入地球。咁我哋只係可以做嘅，留意多啲地震信息，睇下嗰個地震嗰個級數係咪越嚟越大，同埋嗰個深度會唔會係持續都係向住10公里以下。如果真係進入咗5公里，不斷5公里、5公里、5公里，大家就真係要有個警惕喺度啦。因為有個太陽風暴咧，好似係要去到2026年先散嘅。咁而家7月呢個月7月1號係正式進入地球最高峰嘅時候。咁過完個7月之後，跟住一路咁樣持續仲會有太陽風暴，但係可能嗰個密度冇咁犀利嘅時候，可能我哋承受嗰個地震嘅模式可能冇咁大啊。咁所以變咗就係話，我哋恐懼，每個人都會恐懼。你話害怕，每個人都害怕。咁我哋只係可以希望就係唔好發生。咁發生咗，我哋都要去面對，大家守望相助。呢個就係太陽呢一 part 我想講嘅太陽風暴。咁下一 part 咧就係講呢個我哋所謂嘅耳鳴嘅先驅嗰位美國女士。咁咧佢其實真係都好犀利噶，走去做白老鼠。即係佢個耳鳴咧係得到嗰個所謂嘅認證。咁即係佢本身咧就係一個美國人嚟嘅。咁咧就如果一有地震咧，佢就會感應到一個所謂嘅電磁波，可以預測個地震嘅傳說。咁呢位女士咧就住喺美國嘅。咁佢住喺美國咧，就點講咧？每一次地震佢就會有耳鳴嘅聲音出現，同我哋而家所有人完全係一模一樣。咁咧，佢嗰個接受嗰個檢查咧，就係因為佢個特殊嘅體質，可以能夠感受到地震前釋放嘅電磁波。咁咧，台灣嘅國立大學嘅國立台灣嘅海洋大學嘅碩士啊，
佢話佢細個嘅時候咧，地震嚟之前都會係聽到啲唔一樣嘅聲音嘅。咁所以咧，地震波或者嗰個所謂嘅低頻嘅聲音，其實香港人我唔知有幾多，但係台灣人係真係好多。點解台灣人會咁多咧？我睇翻啲資料咧，原來本身台灣下邊就係斷層嚟嘅。好啦，咁個板塊下邊係斷層，長期地震。咁啊，長期地震之下咧，咁導致到台灣嘅居民有好多人都可以聽到呢啲聲音。咁呢個就係點解某啲網友就會話聽到啲好尖銳嘅聲音啦，有啲網友咧就會話聽到啲好刺耳嘅聲音啦、尖銳啦、金屬嘅聲音啦，或者係一啲所謂嘅即係點講啊？好多好多噶，台灣網友哋聽到嘅聲音係全部都唔一樣噶。咁所以咧個原因其實就係因為台灣下邊就係斷層，歐亞板塊。咁歐亞板塊下邊有斷層，咁所以變咗咧，有成日地震。咁地震之前積壓嘅能量未爆之前所發出嘅一種所謂嘅聲音，而可以導致到台灣有咁多市民都聽到嘅時候，咁其實你話呢個好唔好嘅現象，其實係唔好嘅現象，因為呢啲聲音係真係好難受。每一個台灣嘅網友或者居民聽過呢種聲音嘅，都會覺得係好非常之所謂嘅干擾啊！直情係如果嚴重啲，有啲可能係去到頭暈眼花啊，或者俾啲聲音搞到呢個生活咧突然間亂咗龍啊咁樣。其實我哋香港好似唔係咁多嘅。係台灣嘅網友啊，台灣見到啲台灣啲居民咧，喺個群組裏面，其他啲台灣群組見到咧，個個都會有，個個都會有嘅。咁只不過係多唔多人去下意識留意自己呢種所謂嘅聲音咁獨特嘅時候，會唔會作出一啲所謂嘅記錄咧？咁其實記唔記錄都冇乜所謂嘅，因為一聽總之一嚟咧，就以後都繼續聽到嘅啦。我哋講翻嗰個夏綠蒂現象，因為呢個美國女人咧，佢係第一個接受美國嘅科學家去做一個研究，就係佢就係因為佢有呢一個嘅研究，咁所以先至形成咗有一個案例，就係證實咗所謂嘅耳鳴嘅聲音或者低頻嘅聲音係存在嘅，就唔可以再話係即係唔可以再話係你耳鳴啊？咦，你有病喎，你咪要睇醫生啊？睇耳鼻喉科啊？咦，要唔要睇精神科啊？即係唔可以再用呢種說話去話人哋有耳鳴就係有病咯。身體正正常常，冇大病冇小病，冇任何嘅積落嘅身體唔舒服嘅時候，喺一個正常狀態之下，不斷聽到耳鳴嘅聲音，咁呢啲耳鳴就必定係有原因噶啦。又點會係一個病人呢？所以咧，我都係講翻琴日嗰句說話，有時咧，某啲人某一類人士真係收下自己把口，唔好見人哋講耳鳴咧，就話人哋係神經病，嗌人哋去睇醫生，嗌人哋去食藥，嗌人哋睇耳鼻喉科，最嚴重就嗌人哋睇精神科添啊！可能睇精神科嗰個係你自己閣下，我想睇都。同埋咧，因為呢個夏綠蒂嘅美國女人咧，呢位女士咧，佢
奉獻咗自己啲時間，就去接受咗呢個美國嘅一啲某一些嘅科學家，咁啊包括一啲嘅地質學家啦、電子學家啦，同埋一啲所謂嘅無線電嘅科學家啦，去接受佢一啲所謂嘅低頻嘅聲波嘅一啲檢測啊。咁其實咧，我聽咗20幾年咧，其實我一直都好少講會耳鳴嘅，我通常都會講低頻嘅聲音。咁所以咧，即係人哋美國可以做，點解你哋台灣唔做咧？點解我哋漁村啲科學家又唔做咧？又奇怪㗎喎。即係你話，如果我哋冇資源，又講唔通啊嘛。我哋點會冇資源咧？係非常之多嘅資源㗎喎。其實我哋都每一個國家嘅科研機構點會冇資源咧？其實同埋咧，下六提症候群咧，其實係跟嗰個年齡都有關嘅。我後生嘅時候咧，係聽到咧人都癲嘅，個年紀開始大咗啦，真係老啦。咁其實個聲音咧係真係少咗嘅，反而係對一啲6級以上嗰啲聲音咧就特別敏感。咁嗰啲突然間出現咧，我仲驚過你，所以就有3、200嘅7級以上大地震。咁其實咧，台灣都好似有一個奇人咧，我都聽過，我都有睇過嘅 YouTube 都係一個上咗年紀嘅男士啦。咁佢話佢又係地震之前就會係聽到聲音啦，跟住就知道台灣會有地震啦咁樣。咁就係，所以有耳鳴或者有低頻聲音嘅網友或者市民都好，其實唔使咁介懷嘅。我哋應該好好去利用呢一個天賦俾我哋嘅一個能力，大家可以去試下，將嗰個能力發揮得更加好。我都要嘥咗我都要浪費咗好多年嘅時間，我先至可以將嗰個聲音點樣為之遠近高低去分辨嗰個距離，或者同埋嗰個地震嘅級數，其實都嘥咗好多年時間，我先可以咁樣去判斷到呢啲聲音嘅高低啦，地震嘅級數啦咁樣。但係有時都會食炸糊。咁咧，下六提證咧，就係所以因為有佢嘅先例，所以先至認證咗叫做有耳鳴。咁所以就係話點講咧？即使如果你話對聲音特別敏感嘅人，可能會係一個困擾嚟㗎，因為個聲音其實都唔係好受嘅。聽過嘅就知道我講緊係乜嘢一回事，因為真係好困擾嘅聲音，同埋每一次有失聰嘅短暫時間出現，其實都幾危險嘅。尤其是即係千祈唔好喺條街度突然間聽到呢啲聲，一聽到咧，突然間行下咧，聽唔到聲就真係大件事。咁所以咧，我哋有時候就係我都唔知應該點樣講好，因為如果你話我哋本身嗰個耳鳴嘅聲音係咪真係可以作為一個預測嘅地震嘅時候，其實仲難過啲科學家用儀器咯，因為我哋只係可以靠聲音去推測個地震個範圍，係
推測唔到任何國家，我只係可以推測個範圍，同埋其實我都已經好叻㗎啦。其實我已經去到24小時內，同埋每次講嘅級數我都幾乎都係叫做達標啦，叫做達標啦。有時都會失靈啊。咁如果你話嗰個所謂嘅耳鳴嘅聲音，大家都唔好咁介懷啦。總之你個身體係正正常常，唔係身體個狀況導致到有耳鳴嘅時候，你係唔需要理會任何人話你嗰個耳鳴係有病。其實唔使理佢哋，我覺得係無需要理呢啲人講呢啲說話，因為講得太多咧，始終都係冇乜人格咯。呢啲人講呢啲說話，只不過係即係令到佢自己好似好高人一等嘅啫。同埋咧，耳鳴唔係話真係即係點講咧？耳鳴，其實我都唔會講耳鳴嘅。其實我大部分時間我都會係講低頻。大家記住，呢個低頻或者耳鳴嘅聲音，其實係有科學家證實咗係存在嘅，唔係假嘅。咁呢位女士咧，係2024年嘅時候咧，就已經發現自己有呢一個所謂嘅低頻聲音嘅出現。咁所以咧，我就耐啲啦，我應該係30南亞大海嘯前嗰幾年，我就開始有呢啲聲音出現啦。咁都幾十年噶啦，20幾年噶啦。咁少咗咯，而家真係少咗。後生就真係頂唔順啦，聽到人都癲。咁就喺度奉勸嗰啲而家年青嗰啲20零30歲嗰啲，如果你哋聽到呢啲聲音，多多練習，集低個時間、日期、年月日幾時發生，你個耳鳴時間持續幾耐，左耳定係右耳，個耳鳴個聲音持續咗幾耐都要寫低，跟住咧就留意下24小時內個地震個方向係邊一個國家，或者係咪你自己身處嘅地方。咁呢個當你個耳鳴出得密，咁你又做咗記錄，咁你就可以做一個對比啦。其實咧，耳鳴咧正常嚟講每日大概係1至3次頂磅。咁如果如果好似我當年30幾歲嘅時候咧，一日平均係5至8次嘅。咁如果5至8次其實都好多噶啦，但係真係太過干擾啦隻耳仔。咁咧，如果你每日平均係可以聽到3次嘅時候咧，記住都係 mark 低佢年月日時間持續幾耐，左耳定右耳，跟住睇第二日24小時內嘅地震方向嘅國家，睇下可唔可以同你個耳鳴做一個對比。咁你再繼續去做筆記做記錄，咁你日後可以出到嚟嗰個地震 post 咧，你可以傾向嘅就係24小時內啦。不過你都要係睇清楚個記錄係真係要做得多，係確認咗係真係24小時內會發生，咁你就可以寫呢個24小時內可以發生。因為我都嘥咗差唔多接近3年幾成4年嘅時間去練習呢一個，唔係練習去做聲音嗰個判斷，都做咗好耐時間。咁所以我哋其實即係點講咧？
嗰個耳鳴咧，我哋只係可以逆來順受嘅啫。因為當佢出現咗喺呢個耳仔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已經冇得走噶啦。因為要聽到嘅就係聽到啦，聽唔到嘅就係聽唔到。同埋咧，我搜查過啲資料，都可以話俾大家聽，耳鳴嘅聲音，呢種聲音所謂嘅低頻聲音，有時候佢會係以一個脈衝嘅方式，脈衝即係脈搏個脈，衝線嗰個衝，脈衝，佢會係以個脈衝嘅形式衝入隻耳仔度。咁其實咧，呢個先至係最唔好嘅一個接觸方式，因為嗰一下個耳仔真係好痛嘅，都會感覺痛一痛，跟住咧嗰個失聰嘅狀態咧都幾嚴重下嘅都。咁呢個喺我咁耐以嚟咧，今年我係試得最多噶啦，脈衝式衝入耳仔，轟一聲就衝入嚟，今年係試得最多噶啦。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留意下，當你突然間類似好似個脈衝式咁樣衝入隻耳仔度，咁你就要多加留意呢種方式咧，其實對個身體係有影響嘅，因為個脈衝咧會係令到個耳膜個內骨咧會係受損嘅，係啦，大家要多加留意呢樣嘢。呢個係 Google 上面我搜尋到啲其中呢一啲所謂嘅資料，咁正唔正確，咁就要問翻對家先知，因為佢係專業人士，我唔係，我都係睇佢嘅專業報告寫出嚟嘅一啲文字，我先發覺有類似咁嘅感覺或者類似咁嘅經歷，所以我就可以話聲俾大家聽。至於你話我哋百姓可以做啲乜嘢？百姓都冇咩可以做噶啦，我哋只係可以逆來順受。祈求就係7月5號冇大事發生，大家可以平平安安度過。咁都係講嗰句，因為7月1號今日太陽風暴最高峰直入地球，咁希望7月份真係唔好多過6月份就 OK 啦，同埋級數真係唔好再上升。如果一有上升嘅趨勢咧，咁就真係大家都要萬事小心，小心為上，因為始終都會係牽涉到人命嘅關係。希望大家，尤其是住喺海邊嗰啲網友啦，多加小心一點啦。因為冇得預防嘅，真係冇得預防。總之，一感覺到嗰個震級係超過你嘅想象，就即刻離開海邊間屋，馬上向高地走，就係咁簡單。跟住就係，因為我啲國語真係好差啦，我都知好多台灣網友又想聽我講國語說得不好，唉，可能真係要去多多學習呢個講國語。講幾句試下睇得唔得先。我說台灣的住在台北的朋友住在台北的朋友，如果真的是發生大海嘯的話，你們應該是馬上去最高的地方走去。唉，真係好難讀啊啲國語。
其實咧，我哋咧有移民嗰啲朋友咧，你哋可以身處台灣嘅朋友嘅網友，其實你哋個移民咧好多時候可以集中喺嗰個聲音嗰個高低啊，即係由衝入隻耳仔最響嗰一刻，去到直至消失為止。其實呢個就係低頻聲音所發出嚟嘅一種聲音，俾你哋聽到嘅時候，呢個就係個板塊同埋個地殼移動發出嚟嘅一個低頻聲音。咁所以點解動物會聽到，人可以聽到真係唔多，但係因為喺台灣上邊嘅居民，你哋下邊係歐亞板塊斷層長期地震，所以可以導致到好多人都會聽到呢種聲音。不過見到嘅聲音大家都唔同，有啲好刺耳啦，有啲係金屬聲啦，有啲就好似打鼓咁嘅聲啦。咁好多種聲音都有，但係我嘅聲音就永遠都係得一種嘅啫，由高至低，冇頻率冇高低嘅，即係嗰個頻率係冇高低嘅，一個聲音由高直至到消失就係咁簡單。所以咧，有低頻聲音嘅網友咧，好好地去利用自己呢個天賦，喺台灣將你哋嗰個聲音講出嚟。當你哋嗰個數字大嘅時候咧，就可以證實到低頻嘅聲音係真係可以預測到地震。哇！我今晚開直播都好似冇乜香港觀眾喎，全部都係台灣觀眾，慘嘅真係陰公。咁其實咧，我哋講到最尾咧，太陽風暴就係今晚直接入地球。咁我哋真係希望就唔好有啲乜嘢大事發生咯，因為已經有科學家都講咗，太陽風暴係直接同地震係有關嘅。咁就希望真係唔好似6月咁樣啦。咁所以咧，到最後都只係可以講就係話，大家多加留意，萬事小心，互相守望相助。有啲乜嘢事發生嘅時候咧，我哋應該係喺能力之下、許可之下，應該去拯救每一位寶貴嘅生命，就係咁簡單。咁如果你話我哋而家香港人可以做到啲乜嘢啊？香港人其實做唔到啲乜嘢㗎，因為我哋有網友話日本皇孫係嘛，話個地震帶好近我哋香港係嘛，話我哋香港係傻佬啊，唔緊要嘅，佢係日本人啊嘛。咁我好多網友都話唔介懷佢係咁樣講咯，咁咪由得佢咯。不過我覺得你係身為一個皇室嘅成員，喺呢一個地震上邊，你講呢一番說話，未免好似有點那過咯。第一，香港人進貢俾你嘅金錢都唔少啊，一年90幾億港幣，造就你個日本個旅遊業幾興旺啊！你咁樣走出嚟講呢一番說話，算啦，即係我又唔會太過，因為始終都係人哋係日本皇孫啊嘛，唉，冇辦法。我哋呢啲又窮又冇錢去日本旅行 ，passport 都冇辦法。同埋咧，我哋始終都係要記住一樣嘢，就係地震係無法預測。如果我個耳鳴
嘅低頻聲音可以更加，即係點講咧？可以更加確實啲嘅話，咁就最好啦。因為而家我嘅譯名只係可以介乎寫嘅地點就係台灣、印尼、日本、菲律賓同埋中國嘅啫。咁如果我個低頻嘅聲音係真係可以準確到某一個國家，咁就非常之好啦。希望可以有呢一日啦，因為我都唔細噶啦嘛。咁咧就講咗個幾鐘頭啦。咁啊，今日講咗太陽風暴，講咗移民，講咗美國嗰位夏綠蒂女士。咁希望大家聽得明嘅就最好啦。咁如果聽唔明嗰啲網友咧，過兩日咧，過咗24小時到，再翻睇嘅時候咧，就會有嗰個唔知有冇嗰個中文字幕。我睇下掉翻上去嗰個YouTube 嗰邊咧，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嗰個。佢哋話可以做到個中文字幕嘅，可以自動set 到上去嘅。咁啊，希望到時候你哋會聽得明白啦。咁就今日1號，咁就嚟緊呢幾日咧，可能隔多日先再做直播啦。咁因為有啲就話最好3、4、5都繼續，因為5號凌晨咧就要開通宵直播，咁留翻啲精神同埋搜集多啲資料，睇埋呢幾日啲地震嗰個影響究竟係咪真係咁大。咁到時候再同大家喺直播嗰陣時咧，大家再傾下，吹下水都可以嘅。好啦，咁我哋今晚咧就個半鐘頭啦，講咗嚟，今晚就到此為止。咁啊，好多謝各位嘅支持，後日見，後日再早啲通知大家，拜拜。